狄志遠副主席，唔該。多謝主席。大家都知道咧，殘疾人士嘅一個就業機會咧，係對佢個生活改善好大幫助。我哋都知道好多殘疾人士真係好想做嘢，因為喺屋企即係百無聊賴，佢都唔想做一個依賴嘅人。咁但係好可惜就即係個就業機會係真係好有局限啦。咁我喺文件裏邊雖然提咗好多工作，但係我覺得個決心唔夠大。真係夠決心唔夠大，又變咗有俾我哋覺得咧，就係有姿勢就實際就唔夠。咁情況之下咧，我睇到殘疾人士個就業空間咧係停滯不前嘅。就以即係政府為例啊，今日個文件講到咧，嗰個政府聘用嘅殘疾人士有1.5%，早排1.47%，而家1.5%，有少少進步。但係曾經咧，政府係有2%嘅。咁其實整體嚟講都係退步當中。咁我就覺得有3個問題。第一，政府唔能夠以身作則，因為頭先喺文件有講到咧嚇，政府希望咧係一個重視平等機會一個僱主，但係你聘請嘅殘疾人士今日得1.5%，被韓國為例，人哋政府有3%，咁呢個數字你真係見唔到國際啦，咁俾唔到我哋咧係一個好有決心能夠以身作則嘅做法。第二咧，殘疾人士嘅支援服務咧係唔到位嘅。文件有講到我哋有展能就業科啦，但係據我自己去了解咧，佢主要係做配對個工作。好啦，配對咗之後咧，半年裏邊咧，佢哋有啲跟進嘅，但係跟進嘅形式就係你有問題就揾我，有問題你揾我，我盡量幫你。但係你睇翻下人另外有一個叫做導程計劃啦，咁就主要係一啲心理啊、情緒嘅輔導為主嘅。但係你睇翻喺台灣同埋日本咧，人哋嗰個支援咧係好立體、好全面嘅，包括配套咧，包括咧就話工作環境點樣去重置佢工作，令到殘疾人士咧發揮得更好，環境設備嘅配套，亦都處理埋咧僱員僱主嘅關係、同工嘅之間嘅關係，當人個人情緒去做。咁所以佢嗰個做法咧係主動去到個工場裏邊幫嗰個工友，即係個殘疾人士咧點樣去適應環境同埋做到最好嘅，係一個過程嚟嘅，就唔係話你有你揾我幫手。咁所以呢個輔導係唔到位嘅。咁第三樣嘢咧就生涯規劃啊！我哋喺中學裏邊咧成日都話做生涯規劃，我哋有冇一個獨特嘅計劃幫喺特殊學校嘅學生，或者而家喺 SCN 嘅學生去普通學校，我哋幫佢真係有個好啲嘅生涯規劃。呢個生涯規劃可能更得嘅力度仲會大啲，譬如話個培訓會多啲啊，或者係嗰個職業即係畢業之後個職業培訓會多啲啊咁。咁呢幾樣嘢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問題。所以主席，我有3個建議。第一，政府要定一個 KPI。雖然而家冇法例，有 KPI， 你哋請3%，你上市公司咧，你鼓勵佢咧有2%。我哋國家領導人都提到啦，即係商界應該對社會有多啲責任。佢哋又講緊ESG， 可唔可以有2%？另外個鼓勵嗰啲咧係政府資助機構，包括學校啊、社福機構啊、醫院，因為佢受政府資助，應該配合政府嘅政策。佢哋都達2%。好啦，一段時間成熟之後咧，我哋應該立法咧係有個配額制度。我哋中國、台灣、日本都做咗啦，點解香港做唔到咧？第二咧就重置嗰個展能就業科，設立一啲工作協調員，就係做頭先我講嗰啲，係一個立體嘅支援，唔係淨係話你有嘢揾我幫手。第三樣嘅生涯規劃，希望喺普通學校同埋特殊學校咧，令到啲學生咧係有生涯規劃，係一個令到佢能夠去到嗰個即係市場上嚟就業嘅。多謝主席。請陳專員。多謝主席，多謝議員嗰個提問嘅。我俾翻個咪陳專員啦，唔該。多謝頭先狄志遠狄議員嘅提問啦。咁佢都提到即係其實政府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工作嘅。咁我相信就我諗我哋個決心係有嘅。咁當然啦，即係永遠嘅工作係可以再做得再好啲，再全面啲嘅。咁其實頭先提到個展能就業科，其實我哋做嘅工作就即係遠遠係唔止淨係做配對嘅，或者我哋一陣請勞工處同事都可以講多少少啦。咁喺生涯規劃等等方面咧，其實我哋同教育局等等都係做緊類似嘅一啲工作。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咧，就係大多數嘅殘疾嘅學生
生咧，其實 SEN 學生咧，其實係喺主流學校嗰度去接受教育嘅。咁我哋係做緊一個融合嘅教育，咁所以嗰方面其實有照顧佢哋嗰個生涯嗰方面嗰個嘅規劃方面嘅工作嘅。咁而我哋都好希望睇得到咧，就係可以喺唔同方面咧，我哋如果有多啲唔同嘅工種咧，我哋對於嗰個學生方面嘅理解、認識多咗咧，其實希望喺配對上面、喺準備上面咧係可以做得好啲。我哋睇到而家我哋都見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其實都做緊類似工作嘅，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幫手整合下，睇可唔可以喺呢方面喺接下來可以做得再好一啲。咁或者我請勞工處同事講一講我哋個展覽就業個工作，其實唔止係配對，亦都有其他。咁但係當然都係嗰句啦，永遠可以再做得好啲。我哋都會向呢個方向去做。唔該，劉生。多謝啊狄議員嘅問題咧，就專員剛才都基本上都講咗，就我哋展能就業科咧就其實我哋提供嘅服務咧係用一個係個案管理嘅形式去提供，即係我哋而家咧就用我哋嘅主任級嘅人員咧，其實係每一個嚟展能就業科揾工嘅人咧，我哋都會特別為佢係安排一個個案嘅，即係我哋叫做就業顧問啦。其實我哋對佢嘅服務咧係一個全面嘅服務嚟嘅，即係包括咧其實係揾工之前咧，我哋會同佢做就業輔導啦，等佢了解個勞工市場嗰個職位嘅供應啊。我哋都跟住同佢做配對，跟住轉介去俾僱主啦，亦都可能係需要陪佢見工啊，或者嗱同埋最後一點咧，狄議員剛才都提過，就係我哋係有一個嘅返咗工之後咧，我哋會有一個跟進嘅服務嘅。而家我哋跟進咧就一般最少都半年啊，有啲係甚至去到1年啊。其實我哋跟進咧就唔係話淨係被動式話啊，你有咩事就揾我啦咁樣。如果唔係咧，我哋就都唔會點理你。呢個就唔係咁嘅情況啊。即係我哋嗰個跟進咧，我哋係必須咧係由佢揾工之前到佢入職之後咧，其實我哋嗰個就業顧問咧係同個僱主咧係有緊密嘅聯繫嘅嚇。咁我哋當然係包括係會係去探訪佢個職場啦。其實入咗職之後，我哋都知道咧好多殘疾人士係喺適應嘅工作方面咧係有比較大嘅困難，尤其是初初。所以我哋好針對呢個問題咧，我哋希望咧等佢能夠返工剛剛嘅時段咧，尤其是我哋係會深入同佢嘅僱主啦，同埋佢自己啦。即係發現下會唔會有咩問題影響到佢嘅工作咧？咁如果我哋係針對係喺僱主僱員之間係做一個溝通，同埋好多調適嘅工作咧，我哋都會做嘅。有陣時譬如啲殘疾人士，佢嘅能力好高嘅，可能90%嘅工作都做得到嘅嚇，可能係爭某幾個 percent 係某一兩個工作係有少少困難，我哋係會譬如你喺方面，我哋會做調適。即係正如阿狄議員頭先所講咧，你其中一個建議就係話係增加一個調適員一個角色。其實我哋嘅就業顧問係正係做緊呢一樣嘢，而係深入咁樣做嘅。多謝。狄志遠議員，唔該。多謝主席。我哋今日有11位議員咧，第一輪就發言啦。其實官員都聽得好明白啦。我哋對嗰個殘疾人士就業係有一定嘅期望啦，或者亦都當中有啲失望啦。咁我覺得就係正如專員所講咧，係仲有好多嘅進步空間。我希望我哋今日開完會之後，唔係開完會問完答完就算。有幾個位啦，我希望專員咧你頻撲一下，去多啲同啲團體傾傾。有幾個位置我都可以做，唔關乎改變好大政策。第一樣嘢。職前同埋在職嘅訓練啦，議員我講咗好多。第二咧就係嗰個就業輔導係咪可以更加落地啲咧？仲有好多好啲做法咧。咁第三方面就係商界嘅參與，亦都係重要嘅。咁最後就係公眾教育啦。我覺得呢幾個環節係可以容易發揮到同埋可以做。咁但係核心問題咧就係嗰個就業機會。咁我哋都好關心嗰個配額嘅制度。如果政府能夠以身作則咧，有幾樣好處嘅。除咗就業之機會之外咧，譬如可以即係以身作則啦，引導成個社會多啲關心殘疾人士啦，同埋有一定嘅社會效益。我哋都講咗好多。但係所以我都想再問清楚公務員事務局咧，我哋好希望政府有個以身作則，有個配額。而家1.5，我哋有冇機會係達到3？而作為你哋嘅 KPI， 你嘅指標，同埋政府有冇考慮緊立法去制定個配額制度？
呢個立法嘅個思考，你哋有冇啲 update 話俾我哋聽咧？好，有請楊女士。公務員事務局一個問嚇。多謝狄議員嘅意見。咁我哋頭先提過咧，其實1.5嗰個咧，真係我哋已知係最低嘅。其實頭先我哋都講咗，即係喺唔同嘅會議嗰度，我哋發現咗而家好多嘅殘疾咧，未必係我哋肉眼所見。咁我哋而家咧嗰一系列嘅措施，包括係叫做平等機會，但係後面嗰個就係優先聘請。其實要一齊睇，我哋唔係淨係平等機會，後面仲有一個優先聘請，大家要知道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係冇計劃咧，就住要聘請殘疾人士公務員嗰個人數設一個上限或者下限。頭先何副局亦都提過咧，其實我哋好擔心一樣嘢咧，係一個標籤嘅效應。呢樣嘢確然係有。就算喺我哋做一個實習計劃入邊咧，我哋都見到咧，其實如果嗰啲同學仔咧，佢有政府其他嘅一啲嘅實習嘅機會俾佢，又或出邊有，而係唔需要透露佢一個殘疾嘅身份咧，其實佢哋會選擇另外嘅一啲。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度求取平衡。咁目前咧，我哋係冇計劃 set 任何 KPI。多謝主席。